大家睇下，評下你整花咗部機嘅聲下，叫佢降落，唔好降落住，佢咁樣降落，打斜浪住。過嚟啊！你話你啱唔啱啊？你話你啱唔啱啊？講咁多嘢，你話你啱唔啱啊？掹你自己耳仔啦！講對唔住。掹啦，仲掹你掹你自己啊！手機。手機整花晒部機。一抹啊甩啦，喺度你試下抹。扮晒嘢，真係又花咗少少。遮衫唔係攞嚟錄影噶，白痴。但係你愛嚟感應附近啲嘢噶嘛？你攞張濕紙巾抹啊嘛，你唔信？得啊，抹咗你自己摸下界手嘅。唔覺。係花咗先，你嘅手鞋得滯啫嘛，唔覺。講嘢啊！我用你隻手咯，你隻手啊，我隻手鞋啫。嚟，你唔好嘈。我摸我都唔覺，我依家唔覺。摸咗落去啦。嗱，我依家咪試下咯。住先啦。嚟啊！唔覺。我都凸起嘅。唔係咧，你要用濕紙巾啊。濕紙巾都冇用啦，你唔信你今晚抹下咪知咯。熄機啦，唔好嘥我啲電啊！真係仲要罰。叫你唔好降落住咁聽人講嘢，又叫人哋過去睇，但係你又唔聽人講嘢。邊個你講？你咯。OK，又嚟。妖，好痛啊！不過抌咗我部機佢啊！你真係好想講對嘅啫。你好想講對喎。你真係超想講對。快啲玩爛佢咯，唔好再賣。OK。唔係啊，我知啊，出新嗰個。玩爛佢咪可以快啲玩爛佢咪唔使。唔係啊，我知你想買出唔準買啊！最高價條。唔準買。其實你覺得係有話事權嘅？我覺得有。嚇？我覺得有。喐啦！嚇？小寵物。花咗。唔玩你玩啊！咁聽人講嘅，專係危險降落嘅喺度，一係就打斜降落，一係就晾喺個石級度。